歡迎收睇今晚嘅異域，我嘅嘉賓就係林紀陶。大家好，呢個時候出現啊，係啊，有紀陶老啲寒寒地師。喎，唔係，點會寒寒地啫？未到差唔多噶啦就喎。到啊！紀陶老師，嗯，我好多朋友知道我會訪問你係，咧，即係掟我一大堆問題嚟叫我問你嘅。哦，咁啊正啊，係我乜啊，嘢準備冇準備之下俾你攞問啊，係啊，攞問，攞命咁嚟問啊。冇錯。但係佢想知你係咧，首先第一個問題就係話係，你係做編劇先啦，定係做動畫先㗎？我係做畫漫畫先嘅，兩樣都唔係。係啊，我係1979年嗰時，77啊，就講真啲嘅就係，咁啊開始係畫漫畫嘅，所以冇乜人知道我係之前係畫過兒童畫，又有連環畫，嗰個叫搞搞豬劇場嘅，嚇漫畫開始先，79年至係開始動畫，嚇，成語動畫廊係。啊，咁啊82年咧就開始有電影嘅特技，89年至正式咧係畫漫畫同埋係寫劇本啦。89年就開始嘅，係啦，哦，咁你係咪自學㗎？唔算自學。哦，漫畫就畫公仔就係自學嘅，嗯因為我小學嗰時都好中意畫公仔。咁但係咧就寫劇本嗰時候咧就係應該係我做完咗嗰個小新拍拍或者係女王密令嗰啲特技之後咧，去到成語動畫廊做編導，咁跟住去到89年嗰時就覺得最好學埋編劇啦，因為嗰時都已經係可以入行容易嘅，咁樣就去咗電影工作室就做編劇。第一部就係嗰個《中日南北和》拍攝稿嚟嘅啫，正式做做編劇嘅咧，就嗰度叫做係《倩女幽魂2之人間道》，咁嗰個就真正開始啦。係啦。咁你而家咧？我到而家最啱啱，近咧？啱啱最近咪就有套鬼同你住咯。你而家都未落畫㗎，係啊，你大家都啱快啲去睇睇㗎，啊！冇缺席嘅啊。去到今年同埋上年2年咧之間咁都有其實總共係3年咧，都有4部電影出嚟嘅。咁我係做編劇嘅，計埋嗰啲咧短片都有好多部係做嗰啲叫做係劇本顧問。劇本顧問。咁個計上嚟應該100幾部嘅，好多部短片。哦，咩叫劇本顧問？因為佢本身而家有好多譬如動畫片、短片同埋嗰個即係音樂短片咧，即係有個 ASP 咩創家作，咁嗰啲短片裏面咧，咁政府有資助嘅，咁但係佢又好一個好要求嘅咧，就係嗰啲短片係要有故事性嘅。咁啲故事性咧就同裏面咧就係我哋就係等揾嗰啲作者，佢哋有嗰個古仔喺度咧，咁而我哋用一啲叫做係顧問式嘅方式咧，嚟將佢嘅嗰個古仔建議多一個深入嘅或者主流嘅層次，就將佢咧就成個嗰個水平啊，尤其是講古仔嘅水平，就可以拉高啲。咁嗰個我覺得係近呢3-4年嘅成績。嗰啲香港呢啲短片咧係相當之唔錯嘅，嗰個效果咧咁樣就咁嗰度都好發揮到我即係寫劇本嗰陣時候咧嗰種構思咁咯。呢啲工作而家係幾開心嘅，幾開心嘅，就起身嚟嗰時。係咯。係啊。以我所知，你日日都去睇戲㗎。係啊，差唔多。咁你覺唔覺得而家少咗人睇戲？咪的而且確咧，嗰個習慣係改變咗嘅。咁尤其是疫症期間咧，就更加改變啦。咁就你會睇到戲院冇事過疫症期間。咪佢哋有擔心嘅，因為其實佢哋最擔心咧係停咗，即係唔準放映嘅嗰時期咧。咁以我所知，就戲院咧，佢哋都日日都要 run 一次嗰啲放映嘅嗰啲設備啊。因為如果佢唔 run 佢咧，
佢就會你知機器咧就好容易咧就發脾氣唔喐咁樣。咁所以咧佢而家你會睇到咧嗰個開翻之後咧近排咧就開始放暑假，就好似個反應好咗嘅。咁但係一直咧你會睇到咧，其實我哋計到觀眾係少咗，因為佢少咗個因由咧就第一咧就有啲戲咧你會睇到外國都係㗎啦，就係響戲院放咗好快嘅時間，跟住咧就喺網上嗰度都已經有得放。咁呢啲都做咗個影響嘅。所以個睇戲習慣係唔同咗㗎啦，而家係。因為會唔會係因為多咗有 Netflix 多咗可以喺屋企睇movie 嗰啲咁樣，所以啲人就唔入戲院。會嘅，因為我諗最大嘅原因咧，因為我哋成日都，因為我哋就喺戲院嗰睇多咧，咁啊知道咧而家戲院或者電影嘅嗰個拍攝嘅科技唔同咗嘅，尤其是我剛剛都睇完一部港產片電影啦，咁佢啲音響同埋校調色嘅嗰個效果，同埋佢對個演員嘅演出你會睇到佢喺大銀幕演出咧，其實有啲導演咧，佢本身有一個即係電影感、電影語言係強嘅，佢哋都中意喺大銀幕嗰度咧嚟去處理佢嗰個作品，因為咧嗰個時候咧，你會睇到喺大銀幕裡面嘅一個演員咧，佢嗰啲內心嘅嗰種演繹眉來眼去之間咧，嗰種感情流露咧，你就未必會喺電視嗰樣嘢睇得咁細緻。留意得咁好，咁所以你會睇到，如果你有一部戲咧，你開頭嗰時你喺戲院嗰度睇咧，咁你同嗰個叫電視咧，你再睇嗰時，你都好明顯睇到嗰個分別。你之前嗰種感覺咧，就未必揾翻到翻嚟嘅，即係睇大銀幕嗰個感覺噶嘛。同埋你睇電視喺屋企睇咧，你冇法子靜心咁睇嘅。係，你響戲嗰度咧，即係戲院嗰度咧，即係譬如如果你揸住部機你着咧，我哋嗰啲叫衰人嚟噶嘛，喝你，叫喂，唔該你啲光唔好照到我哋，即係咁嗰啲咁啊，咁會有人投訴嘅，咁嗰個係啊。同埋咧，你成日教我哋咧，因為我係你學生啦，你成日教我哋睇戲咧要投入去戲中嘅其中一個角色入邊。咁其實係點樣去投入？因為我講佢唔明啊。係嗱，佢咁事實上我講嘅嗰樣嘢咧，日子有功嘅。因為最近咧，即係好多時咧，即係都有陣時會問翻好多啲舊嘅戲嘅。咁我發覺咧，就有好多同事去睇嘅嗰啲朋友咧，佢都唔係太記得嘅。咁但係咧有陣時，即係我就有種習慣，因為我細個嗰時都已經好中意睇戲。咁睇戲嗰時咧，就其實第一咧，你如果喺個戲院裏面嚟講咧，可能喺生理上咧，啲觀眾未必會自己咁知，就係你個瞳孔會放大咗嘅。係好專注咧，同埋你個眨眼亦都少咗嘅，因為你會睇到嗰個銀幕咧，嗰個裡面咧出嚟嘅嗰個影像效果咧，咁令到你咧係比一般睇電視咧就專注好多嘅。咁樣嗰時咧，你嘅嗰個接收嘅嗰個細節咧就強咗嘅。咁我就譬如我好細嗰時睇嗰啲戲咧，到而家都譬如講翻起咧，其實都有好多好記得唯獨即係呢種係好清晰嘅，都可以同大家分析到嘅。譬如名姓名或者嗰啲有啲數目字嗰啲咧，就唔會記得咁清楚。但係個戲劇發展就好細緻，咁會睇得到。咁去到即係隔咗咁多年之後咧，有陣時講翻起咧，你會發覺咧就係好多都唔記得咗咧，就係可能佢睇嗰陣時咧，佢都冇第一或者唔喺銀幕嗰度睇咧。我哋 check 都會知。第二咧，就算喺銀幕睇嗰陣，佢或者咧佢嗰個叫集中力咧就專注冇咁專注。而且仲有一樣嘢，如果你睇嗰個叫電視銀幕咧，或者而家喺屋企都有嘅呢啲 LED 嘅 mon 嗰啲嘢咧，佢嗰個唔係投射影像嚟嘅，我哋就知道嗰個咧就叫做係佢嘅播映嘅。個影像裏面咧，其實基本上第一，你直接咧就面對嘅嗰啲影像帶出嚟嘅嗰啲
光嘅頻率啊，frequency。嗯咁嗰種咧就基本上咧，即係同嗰個叫投射嗰個系統係有分別嘅，就係播映嘅系統咧會好容易令到你隻眼咧好容易攰嘅。咁同埋分分鐘咧，因為嗰個 frequency 裏面咧，咁佢有強弱嘅對嗰個叫做係頻率咧，你有陣時令到你隻眼咧就好容易會傷害到嚇。咁啊，尤其是咧，你會發覺手機嘅 frequency 係勁過我哋睇 mon 啊、電視啊嗰個 frequency。哦，係睇手機好容易攰係啊，好容易攰，好容易咧令到你隻眼咧就有嗰個葉啊，好葉嘅嗰樣嘢出嚟。咁啊，第一好傷眼，第二咧其實你會好多時你會睇嗰度咧，因為嗰個唔係咁專注咧，你就係可能睇到佢表面嘅嗰個古仔我哋所謂嘅戲劇嘅嗰個顯出嘅嗰個 layer 嗰部分嚟嘅啫。咁有陣時佢裡面咧有個 structure，有啲心意啊嗰樣嘢咧，你會發覺喺大銀幕睇嗰時候咧，你都容易喺記憶嗰度捕捉翻到嗰樣嘢出嚟。咁啊，所以有呢種分別嚟嘅。咁我哋呢度講俾大家聽嗰時候咧，其實如果你就咁講咧，咁因為佢都聽起上嚟，佢唔係好明你講乜鬼。係咯。係啊，咁但係如果你係上堂嘅話咧，係一個課程嗰時，咁我哋就要直頭嗰個係專門去講嘅時候咧，咁佢哋都會有個理解。個理解之後咧，我係話你嚟做實驗啊，你哋去睇咧，咁你就會發覺咧，即係跟住咧，你就慢慢你就會覺得咧係原來你響電視機睇一個古仔，同嗰個同時喺戲院嗰度睇咧，嗰個記憶嗰啲分別係好大嘅。咁所以我就一直咧都係中意睇戲多啲咧，就係因為嗰種感染力咧好強。係啊係啊。咁亦都咧嗰啲演員啊或者嗰啲工作人員嘅心機，你會睇得更加 detail 嘅。嗰啲光影嘅佢點樣去處理咧？嗰種用心咧，咁你都會睇到出嚟。咁樣啦。係啊，嗱，咁我啱啱咧就睇完嗰套《鬼同你住》啊。係。咁我知其中有一幕咧，就係你一幕撞鬼嘅咧，就係你嘅喺台南啊。哦，係啊。咁佢哋好想知喎。嗱，嗰個好奇怪嘅。咁啊，我諗如果你睇咧，因為我之前有都已經有提及過，嗰個係06年嗰時期嘅一個經歷嚟嘅。好早就講咗俾你哋聽啦。係啊。咁啊，其實我係冇講俾阿果聽嘅喎，即係冇講俾嗰個導演聽嘅。咁所以佢我睇嗰時候咧，其實就好得意，因為個古仔我就嗰個隻鬼嗰部分咧，咁我參與更多嘅，落嗰啲料咧更多。但係個造型咧，到佢收尾咧就喺整出嚟嗰時間咧，車保羅嗰個造型啊嘛。好似啊！我係講過俾你哋聽嘅啫。係啊，你畫過出嚟。我冇講過俾導演聽噶嘛。大家睇嗰時點解咁鬼似嗰個嘅咧？咁樣嚇。咁啊，當然咧，佢仲有啲 detail 咧，就佢而家個型咧，我覺得就好似嘅。咁啊，同埋嗰部戲咧，即係出到嚟嗰陣時候咧，即係因為佢原本呢個角色咧，佢嗰個諗法咧，係想俾阿林雪做嘅，肥佬鬼嚟嘅。但係阿林雪咧嗰陣時就因為佢響大陸做嘢，趕唔切落嚟，同埋佢呢部戲咧拍得好快嘅。咁所以咁佢咧就喺度講嗰時整咧，咁我哋就佢哋喺選角嗰陣時候咧，咁佢哋已經揾到車保羅去做嗰陣時候咧，咁我好建議我話喂，揾埋黃秋生，sorry 唔係黃秋生，係龍天生，幾啱出得係龍天生，因為咧咁佢咦如果龍天生係揾埋歐瑞強好喎。咁樣咧就因為點解咧？因為咧歐瑞強啊、龍天生啊同埋車保羅咧曾經做過一套戲咧，就叫做係第一類型危險。咁啊啲造型就好特別嘅。咁樣就揾唔到歐瑞強因為嗰個時間嗰個問題。但係啊龍天生啊揾到啦。咁所以咁佢喺嗰時佢因為原本係林雪，咁第二個咁嗰個造型佢揾咗阿車保羅嗰時，咁我都唔係好為意咧佢整個咁嘅造型嘅，咁我就淨係喺度同佢講，我話車保羅嗰個角色咧，佢同阿林雪好唔同嘅，因為林雪咧佢最特別咧，我就成日都想有個好嚇鬼，不過佢可能都係驚得滯咧，就都話要考慮下做唔做滯。阿林雪嗰個吊頸完之後咧，佢其實咧佢高咗嘅，
佢高咗嘅原因咧，就因為佢個頭咧係長咗。唔係啊，係戳住咧，因為佢重啊嘛，係嗰個成條肋骨啊，係突咗出嚟嘅。咁啊，所以個頭同個身咧就變咗佢係高佬鬼嚟嘅。咁嗰個林雪做唔到就冇嗰種感覺啦。咁但係咧就車保羅做咧，佢因為我本身係高啊嘛，咁我都其實好刻意咧同佢講咧，佢嗰個頸嘅嗰吊頸嗰個疤痕咁樣啦嚇。咁點知當佢跑出嚟同埋揾到個造型嗰時，個造型咧就係一個都幾陳果個班底阿賢仔啊，佢負責做嗰個造型，冇溝通過。但係咧就出到嚟咧，你一睇咧係好似嗰個嘅喎。所以我咪記得你嗰壇嘢咯。咁佢嗰個咧就基本上咧，因為成個嗰個戲咧，咁我哋就係講佢俾鬼責，即係嗰個女主角俾鬼責。咁其實嗰個俾鬼責嗰時，我初中嗰時嗰個感覺咧，就都唔係我嗰個喺台南嘅嗰個經驗嚟嘅。咁就俾鬼責啦，同埋咁佢死咗，佢老婆係做唔到鬼噶嘛，佢老婆其實呢一段係即係佢一白骨。咁啊有好多啲過程喺度咧，就係同嗰個見嘅嗰個咧唔係咁實在嘅關係。咁但係咧，當佢跑出嚟嗰時，我睇啲片段咧，咁我都有少少毛骨悚然嘅，即係覺得點解會咁似嘅咧？咁嗰個似我都好記得嘅，即係初嗰時講俾你聽咧，同埋成班啲同學聽嗰時候咧，你都有一種記憶咧，就係都講話，喂呢個係應該係阿標嚟嘅喎。咁但係你嗰個阿標咧就係 Twin Peaks 嗰個阿標嘅。係啦。嗰隻匿咗喺阿 Laura Palmer 嘅嗰個牀邊嘅嗰隻鬼。隻鬼啊！咁我嗰時一聽嗰時都有啲似，但又唔係咁係佢嘅。因為嗰隻鬼咧，我嗰個親身嘅嗰個體驗嗰時咧，嗰隻鬼佢最令到我好驚。其實我講句似佢似阿陳欣健多啲。似陳欣健多啲。塊面長啊嘛。塊面長。但係咧，佢令到我係嗰時好深刻咧。記到而家一諗翻我都驚咧，就係咧佢塊面咧好白嘅，但係白到咧就係好透嘅。咁嗰時因為其實我係一眼嘅啫，我見到一眼嗰時候咧就即刻調轉唔睇啦咁啊。但係嗰種白咧，咁我就好深刻咧，就係咧，因為咧嗰種白咧，佢裡面咧你睇到個皮膚咧係透透地，即係薄薄地，睇得你好似你找佢一劃咧，佢會爆，即係嗰種透嘅。咁如果透嘅裏面，我嗰時都好似好細緻，都係講俾你哋聽。佢就係似嗰啲我哋嗰啲其實飲茶咧，嗰啲中國茶咧，咩乾隆，有啲叫做乾隆嗰啲茶杯咧，你會睇到咧，佢嗰個做法係好仔細咧，就係話佢有一個白底，但係個白底咧，佢裏面仲有一啲咧係透嘅。你斟咗茶落去嗰時候咧，你會發覺咧嗰啲茶咧嗰啲色咧係透咗出嚟嘅。你記唔記得？即嗰種咁嘅茶杯，咁佢咧就似嗰種茶杯嘅嗰種白色，裏面咧就有啲好似雲，有啲雲狀嘅嗰啲嘢咧，就嚟血管咁嗰啲啊，似痰啊，即係出嚟嗰啲痰。即係好薄嘅，個印象好深嘅。即係你會睇到佢係裏面咧唔係一個實色嚟嘅，透明。咁嗰個因為咧其實撞到呢啲嘢嗰時候咧。你嗰個感受好深，尤其是我哋係做電影咧，逐格睇特技啊嘛，咁所以呢個印象咧就好深刻嘅。咁我睇完之後咧，咁佢成個嗰個型啊，即係兩頭白髮，中間分界，其實係似阿車保羅嗰個型。係咯。咁個下面咧，即係佢而家着屠夫衫就唔係啦。我嗰時都講記得佢着嗰啲牛仔衫嚟嘅，嗰啲牛仔恤啊，即係嗰個嚟。咁佢咧就捉住我隻腳嘅嗰時，佢即係撳住我隻腳，然後我係喺個床裡面咧，嗰個被竇嗰度望落去見到嘅，係半睡半醒之間嘅。不過見到佢撳住我隻腳，同埋因為我開始嗰時候咧，我係都覺得有異樣咧，就我成個下半身係痹晒嘅。咁我望咩事咧？咁痹嘅咧，同埋嗰刻咧，我係即係全身係感冒咁嘅樣，同埋聽到好多怪聲。好多嗰啲鏗鐵嗰啲聲，鏗咁。咁隻腳痹晒咧，我唔係咁喐到咧，咁我覺得好奇怪。
咁我於是咁我望落去咧，一睇，哇，有隻咁嘅嘢喺度嚟喎，哇，嚇到我飛起啊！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個親身經歷啊，但我冇講過俾導演聽。但我發覺導演係拍咗出嚟啊，而家出嚟幾過癮嘅係。真係幾搞笑。咁啊，紀陶老師，我哋take個 break 先。好。